港人北上消費乜嘢最抵呢？冇錯，就係配眼鏡啦。雖然咧我已經數唔清我嚟咗深圳幾多次配眼鏡，不過今次有啲唔同，就喺呢度白思德眼鏡店啊！我哋香港家族入股啦，耶！所以咧就會有更多嘅優惠俾到大家。呢條視頻咧就話俾你聽有幾抵啊！我哋呢一間店咧係眼鏡工廠直售嘅，咁對比起其他眼鏡店，價格上面嘅優勢就唔使講啦。呢一區域嘅眼鏡框咧，全部都係送㗎，0蚊就可以攞到啦。我哋啲進口嘅鏡片咧，都係2.5折起咧就可以得到啦。咁另外我哋呢啲有大牌子嘅眼鏡框啦，譬如 Ray-Ban 啊、Gucci 啊、Armani 啊呢啲咧都6折優惠啊。我哋仲有韓國私人訂製嘅鏡框，你睇下係咪好睇咧？漸進多焦點鏡片加埋防藍光全視線，連埋鏡框都係398咋。仲有蔡司嘅漸進多焦點連埋鏡框都係498咋。都係嗰句啦，眼鏡工廠出售嘅價格咧就係咁抵啦。仲要你哋配眼鏡個時間好快添。如果配普通鏡片嘅話咧，落樓下食個飯，轉頭上嚟拎就可以啦。如果你冇時間嘅，我哋仲可以直接送去香港俾你添。呢度驗光肯定一如既往嘅專業啦，仲有4間獨立嘅驗光室添。我們店裏的驗光師也是專業又溫柔。除咗頭先以上講嘅咁多優惠之外咧，只要你係香港家族嘅粉絲，嚟到呢度任何消費咧，即刻送你118蚊嘅按摩券，仲有喺呢度消費嘅會員積分咧，仲可以當現金用添。眼鏡店嘅地址咧就喺金鐘環 A 座231-5室。如果係坐車過嚟嘅話咧，直接定位喺呢個地址就可以啦。坐地鐵咧喺會展中心落車 A1 出口，行110米度咧就到達噶啦。喺福田口岸咧過嚟13分鐘，羅湖口岸過嚟咧26分鐘。呢度個地理位置啊真係好方便啊！又配咗一副咧自己中意嘅眼鏡啦，喺度配眼鏡真係實在太抵啦！你哋又會唔會嚟到配眼鏡呢？留言話我知。